又係我啦。咁今日咧就請咗一位嘉賓咧去 join 我哋嘅呢個 video 嘅，咁佢就我老公 Jackie 啦。Hello。咁今日咧就係一個新嘅 series 啦，咁就係我哋咧會坐喺度飲住嘢同大家傾偈咁嘅。咁今日嘅 topic 咧大概就會講一講點解我哋會嚟英國啦，咁我哋準備過程中嘅心路歷程，同埋我哋大概有啲咩掙扎咁樣嘅。我哋將會分享嘅咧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嘅個人經歷啦，或者感受，咁唔係一啲咩專業意見嚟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資料上面嘅嘢覺得有錯漏咧，咁歡迎都可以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咧話翻俾我聽嘅。咁首先咧就可以同大家簡單講一講我哋嘅 background 啦。咁我自己咧就由細到大咧都喺香港接受教育啦，喺香港成長嘅。咁由幼稚園啦去到讀大學咧都係喺香港。咁就當中有個零月嘅時間咧就有去過澳洲 exchange。我就係中二、中三開始就過咗嚟英國，就開始讀書。大學之後先至返香港。中二、中三即係 year。過到嚟 Year 9、Year 10。呢個就係我哋少少嘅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啦。係啦，咁第一個我哋想 share 嘅 topic 咧，就係我哋點解會嚟英國啦。咁其實呢幾個原因咧，都係我哋共同想過嚟英國嘅原因嚟嘅。係啦，咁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未來啦都會想生小朋友嘅。咁我哋就會想我哋嘅小朋友咧，可以喺一個比較快樂啦、冇乜壓力嘅環境去長大，咁有一個開心啲嘅 childhood 嘅。因為其實喺香港去成長啦，即係一路讀書咧，其實都真係好大壓力。咁無論係小朋友啦，或者係家長咧，我都覺得係比較辛苦嘅。咁所以咧，因為呢樣嘢咧，我哋就會想小朋友咧喺英國長大。係咯，我自己本身都算係半個喺英國大嘅人，咁我自己喺英國嘅體驗都係幾好嘅，好到我係會想返嚟呢邊，鍾意喺呢邊嘅生活。相比喺香港，咁所以都會想，如果第時有小朋友嘅話，都係會想佢哋有個差唔多嘅童年。第二個原因咧就係關於大自然環境啦。咁雖然其實依家環境污染就世界上個個地方都有㗎啦，咁但係咧我哋兩個嘅體質咧比較唔係好適合咧喺香港生活。咁有啲譬如鼻敏感啊或者皮膚嘅狀況咧喺香港咧都比較嚴重嘅。咁我哋自己過咗嚟之後咧都覺得個情況好咗好多。都有可能係我哋當時嘅工作壓力會令到我哋對個環境有個咁嘅反應嘅。過咗嚟英國之後呢2年都好咗好多。係咯，同埋我中間有段時間咧有翻過香港1-2個禮拜咁啦，完全係翻去之後咧嘅鼻敏感咧係完全係發翻晒出嚟，即係不停擤鼻涕啦、打乞嗤嗰啲。之後咧再翻嚟英國之後咧就完全冇事嘅。係咯，就覺得呢邊嘅環境咧就比較適合我哋生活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好大嘅原因啦，就係啦，因為我哋兩個咧都係喺香港係好惹蚊嘅人嚟嘅。即係唔係淨係香港，即係亞洲地方啦，我哋都係會瘋狂俾蚊咬嘅人。咁暫時啦，嚟到英國1.5至2年左右咧，我哋係冇俾蚊咬過嘅。咁即係好似平時我哋喺呢邊去行山咁啦，我哋唔需要話去擔心啊，我停低去睇一睇風景，然之後擰轉面咧就有10彈蚊爛咁樣。係啦，咁喺英國咧就唔會有呢一個嘅顧慮啦。咁第三個對於我嚟講咧，就係生活節奏嘅問題啦。因為其實以前喺香港咧，我係非常之討厭咧 weekend 出街嘅，因為真係成街都係人啦，咁就好逼啦。然之後夏天咧，大家就全部人都濕立立咁樣咧，係好辛苦嘅成件事。咁雖然其實喺英國啦，都有一啲比較大嘅 city 咧，都係呢個咁嘅情況。咁但係我覺得整體上，因為喺英國咧，始終空間多少少啦。咁其實只要你去避開呢啲咁嘅地方咧，其實喺英國咧都可以好容易揾到一啲比較寧靜嘅地方去生活嘅。係咯，咁同埋香港做嘢上咧，好似樣樣嘢都要好快，大家咧永遠都係維持一個好忙碌嘅狀態。如果已經到咗嘅朋友咧，都會知道咧，其實呢度大家嘅工作效率咧都係非常之 chill 嘅，咁唔需要話佢有啲咩係好心急就要即刻去搞掂咁樣。
咁呢種生活節奏我就會覺得咧令到我哋壓力冇咁大啦，咁就可以生活得舒服啲嘅。咁我本身個大妹都一路係喺 Scotland 住緊，咁所以其實翻過嚟某程度上都係算係同家人團聚咯。雖然係抌低咗爹哋媽咪嚟香港，不過喺呢邊都係有照應嘅。我仲有個表姐，同埋其實細妹而家呢一刻都係喺英國嘅一齊，咁所以其實英國對我嚟講都算係半個家咯，香港係另一半。咁當初我哋兩個咧都係喺香港有一份 full time 嘅工作嘅，咁嗰陣時個契機咧就係佢開始咧諗翻自己叫 career path 啦，咁因為佢嗰行咧係需要讀咗個 master 咧先至可以去考牌嘅。其實遇到 Cindy 之前都冇話去特別擔心我第時嘅 career 或者第時做乜嘢嘅。不過遇到 Cindy 之後一齊咗，咁大家開始有計劃未來，有計劃會有自己嘅家庭之後，會覺得要開始諗翻第時究竟做嘅嘢係咪可以 support 到我哋未來嗰個家庭咯。咁所以令到我就想 pick up 翻我以前做開嗰行。咁對於我嚟講啦，其實我由細到大咧，唔知點解咧，都係好想去第二度住嘅。咁就細個未必有咁嘅機會啦，因為屋企人都覺得其實如果喺香港讀得 OK，咁又考到大學嘅話，咁就喺香港繼續讀啦。咁所以細個都冇話有個機會可以去留學咁嘅。係啦，咁我諗識我嘅朋友都應該知道呢樣嘢㗎啦。咁嗰陣時有呢個諗法之後呢，咁我哋就開始成個 planning 嘅程序啦。咁其實原本咧我就想拍一條片咧，就去講翻我嗰陣時做咗啲咩準備嘅。咁但係後嚟咧我就發覺咧，因為都一段時間之前啦，我做呢啲準備嘅時候，咁已經有啲資料咧開始唔係好 update 啦。咁有啲嘅準備工作咧，依家已經 apply 唔到落去啦。咁所以我就簡簡單單喺呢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大概係2年之前，即係出發之前嗰2年咧就開始去 plan 呢啲嘢。咁其實嗰陣時都做咗好多資料搜集嘅。咁譬如 for 我自己就會去睇翻我有啲咩 visa 可以 apply 啦，去 set up 翻一啲嘅儲錢嘅計劃啦。咁因為我哋開頭嚟嘅時候咧，未揾工之前都要有一大筆錢要使。咁嗰陣時咧就開始計翻，咁究竟呢筆錢要幾多咧？咁同埋佢會 full time 讀 master 嘅時候咧，咁都要預咗有2年嘅生活費係要準備好喺度嘅。咁亦都有去做翻一啲咧，例如係開銀行戶口啊、租屋啊、揾工啦、電話 contract 呢啲嘅資料搜集嘅。咁嗰陣時其實冇依家咧咁多人去 share 呢方面嘅資訊。咁嗰陣時咧我就入咗一個嚟英國 working holiday 嘅 group。咁個 group 入邊咧大部分都係一啲台灣人啦同埋香港人。咁佢哋就會 share 翻啲咧嚟英國 working holiday 有啲咩要準備啦，或者佢哋自己可能租屋遇到啲咩困難又點樣解決嗰啲咧。咁當初我啲好大部分嘅資訊咧都係喺嗰個 group 嗰度揾翻嚟嘅。咁同埋亦都有開始 plan 下我哋有啲咩要帶過嚟啦。咁我哋都好慶幸嘅，即係其實我哋咧唔似話一個家庭移民過嚟啦，要全部家當咧可能要船運咁樣運晒過嚟英國。咁我哋都好好彩，屋企人咧都有幫我哋 keep 住我哋嘅嘢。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咧就2個人6個篋加2-3個大袋咁樣就帶咗我哋需要用嘅嘢過嚟啦。咁其實做嗰啲資料搜集嘅過程當中咧，我自己一路都好期待呢件事發生嘅。即係其實好似去旅行咁樣，即係你去旅行之前咧做好多嘅 planning 啦。咁譬如你要買機票啊、睇行程嗰啲，咁然之後去到你真係出發嗰下咧，即係你中間嗰個過程其實一路都係好開心嘅。for 佢咧就要 apply 翻個大學啦。咁嗰陣時佢就 apply 翻佢自己原本 degree 讀緊嗰間大學。咁就繼續去讀一個 master。咁嗰陣時咧就等佢收到 offer 之後咧，咁我咧就去申請翻我個 visa 啦。咁之後其他嘅步驟咧都係一路 follow 住我個 visa 批咗之後咧就可以繼續落去做㗎啦。
係啦，咁關於我個 visa 咧，其實嗰陣時我19年過嚟嘅時候咧，就係揸呢個 Working Holiday Visa 嘅。咁嗰陣時咧都仲未有 BNO Visa 嘅出現。咁嗰陣時就諗住我完咗呢個 Working Holiday Visa 之後咧，就會跟佢咧去申請英國嘅配偶簽證嘅。咁嗰陣時我哋嚟咗大概1年左右啦，咁就英國政府就宣布咗啦，會推出呢個 BNO Visa。咁我就喺佢推出嗰陣時第一日咧就即刻 apply 咗啦。咁之後咧就唔使再去 worry 點樣申請個配偶簽證啦，因為其實咧配偶簽證咧要睇嘅申請資格啦同埋程序咧都係繁複過 BNO Visa 好多嘅。咁下一樣咧，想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哋當初去 plan 嚟英國嘅時候咧，大概個過程中有啲咩掙扎嘅。嗰陣時決定咗會翻嚟英國，咁又明白翻嚟英國對我哋將來係好嘅，咁所以好快就跌埋心水，就想翻過嚟咯。咁掙扎嘅話又好似真係冇乜。咁我諗對於我嚟講，其實最大掙扎都係屋企人咯。咁其實即係因為我哋自己嘅各自嘅父母咧，都係咧未必會考慮咧會嚟英國住嘅，係咯。咁就會少少覺得話好似抌低咗佢哋喺香港咁樣樣。咁但係有一次咧，咁我爸爸就同我講啦，咁佢就話你對於自己嘅未來你要自己去 take control 啦。咁因為其實佢哋喺我個生命入邊未必會陪我行到去最後嘅，咁所以我哋就要去自己掌握翻我哋想要嘅未來。係啦。咁我都知道，咁佢哋一定都會好掛住我啦。咁但係一路以嚟，咁佢哋都好支持我哋嘅決定嘅。咁我哋都有話俾佢哋聽，我哋點解想過嚟。咁佢哋都明白，其實佢哋都係想 make sure 我哋係做緊一個正確嘅決定啦。咁因為始終搬過嚟英國都係一個好大嘅決定。到時有啲乜嘢唔 OK，想要搬翻嚟呢，其實都唔容易嘅。係啦，咁我都係覺得佢哋主要都係唔想我哋做咗一個後悔嘅決定咁樣。咁另外一個都可以當做係掙扎嘅呢，就係其實我哋當初做緊嗰份工呢，個收入即係喺香港嚟講唔算話係好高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我哋係會一路儲錢嘅話呢，其實喺香港生活落去呢係冇問題嘅。咁當初都知道咧，嚟咗英國之後呢嘅收入呢係會同香港有一段嘅差距。咁但係嗰陣時都有諗，咁因為其實嚟到呢邊嘅生活指數又冇香港咁高啦。咁同埋頭先有講過嘅啲原因啦，咁就令我覺得其實賺少咗呢，其實就真係冇乜所謂嘅。咁所以其實呢個都唔係好算係一個掙扎，因為去到最後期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唔係好想返工。咁因為嗰陣時開始有啲覺得唔係好認同公司嘅某一啲處事手法啦，咁所以呢都想快啲離開嘅。咁我哋兩個呢，其實都好 enjoy 嗰幾年呢有一齊做嘢嘅時間啦，咁都俾咗好多機會我哋去擴闊我哋嘅視野嘅。咁經過咗嗰幾年可能唔係咁 stable 嘅生活之後，咁到我哋依家搬咗嚟英國，就過返一啲比較平靜安穩嘅生活啦。咁我哋都希望嚟緊呢會可以搬到去一個再寧靜啲嘅環境。咁之後呢，都可以講一講我哋過咗嚟英國之後，咁都差唔多2年啦。咁有冇啲咩後悔呢？你有冇後悔？係冇後悔嘅，係啦。咁我哋兩個都唔會話有啲咩後悔啦。咁但係咁都會覺得喺呢度嘅生活咧都有進步空間嘅。咁同埋因為疫情關係咧，我哋原本 plan 咗嘅好多嘢咧都係推遲咗嘅。咁所以都希望我哋所有嘢慢慢上返軌道之後咧，就可以實現到我哋未來想實現嘅嘢嘅。係啦，咁下一樣咧就可以講一講點解我哋會嚟咗 Birmingham 啦。因為有啲觀眾咧都有喺comment 嗰度問我點解我哋會揀 Birmingham 做落腳點嘅。咁其實就好簡單，因為佢嘅學校咧喺呢度。咁我哋當初就唔想諗咁多嘢，咁學校喺呢度，咁我哋咪喺呢度落腳咯。咁我哋個 plan 咧就係喺呢2年入邊，因為佢個 master 咧係讀2年嘅，咁就想喺呢2年入邊，我哋可能可以去多啲唔同嘅 city，就睇下邊一個地方我哋係比較中意嘅，咁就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可以搬去嗰度啦。咁但係奈何啦，疫情關係咧，我哋就完全實行唔到呢樣嘢嘅。咁
咁同埋有好多人咧都關心咧 Birmingham 嘅治安情況咁，因為好多人咧 send email 嚟就問我哋呢個屋苑啦，同埋附近嘅治安都唔 OK。因為其實咧上網咧睇好多嘅數據咧都話其實 Birmingham 嘅犯罪率咧都幾高嘅。咁你覺得 Birmingham 危唔危險？如果話對比起 London 或者其他地方，我自己本身冇喺 London 住過啦，加上 London 咁大，唔同嘅地區又個治安又會有好同壞啦。但係我自己本身返香港之前喺 Birmingham 都住過好幾年，又唔會覺得 Birmingham 係太過危險嘅。我哋之前返工會去世界各地啦，咁其實都會去過啲比 Birmingham 係大嘅城市，但係反而嗰啲城市我係會覺得所謂嘅治安係會比 Birmingham 更加差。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 Birmingham 生活，你只要唔好太夜喺條街度一個人遊蕩咁樣，咁其實 Birmingham 都唔算係太差嘅。之前佢返工，如果佢有陣時有啲 shift 係太過夜或者太過早嘅話，我都係會送佢返工咯。咁我覺得呢啲係唔算係特別唔方便咯。我覺得 so far 我哋喺呢度住咗2年幾都幾開心啊！你開唔開心？開心，冇遇過啲乜嘢特別嘅嘢，因為可能有時人哋覺得治安唔好，係有時可能你會見到街上面有好多嘅露宿者啦，咁你就會覺得啊，呢啲人喺度做咩呢？咁但係其實即係冇乜事幹呢，佢唔會搞你嘅，其實佢都係喺街邊瞓覺咁樣嘅啫，咁所以其實都唔係話構成到啲乜嘢治安嘅問題。反而係我哋住 City Centre， 有陣時夜晚黑會比較嘈啲咯，可能會有啲學生或者有啲可能都唔係學生喺 pub 度飲完酒就會喺條街度大叫咁樣。咁我覺得呢啲喺好多城市都會有嘅。你唔去同呢啲人去接觸，其實你都冇危險嘅。其實咧都有好多朋友咧都有問我哋點解咧唔會住 London 嘅，咁因為除咗係因為去學校喺呢度啦，咁其實我哋咧就算去讀完書之後咧，我哋都唔會打算咧搬去 London 嘅，因為我哋覺得其實 London 咧同香港太似啦，即係都係一個非常之繁榮嘅地方啦。咁生活節奏嚟講咧，London 咧應該都算係喺英國入邊咧係算係幾快嘅。咁我哋都唔想咧，我哋特登喺香港搬到過嚟呢度，咁然之後都過翻一啲一樣生活節奏咁快嘅生活咧，咁就好似失去咗咧當初過嚟嗰個初衷咁樣。咁同埋我哋自己工作關係都去過 London 幾次，咁我自己咧都有去過 London 唔同嘅地方去周圍行下咁啦。咁我自己又唔係話特別好中意 London 呢個地方。咁依家我哋嘅工作情況呢，就係我有返緊工啦，咁佢就係佢嘅 course 嘅最後階段咁樣。咁我依家返緊呢，就係一份 part time 嚟嘅，咁另外呢，就係做 YouTube 啦，咁同埋做 dog sit，咁就係呢3樣嘢呢，就喺我嘅生活入邊一路進行中咁樣。咁其實我都幾 enjoy 依家呢個模式嘅，咁因為拍 YouTube 都好開心啦，咁就識到好多唔同嘅觀眾啦，大家會傾偈，咁同埋屋企人都好支持我做呢樣嘢，咁佢哋呢，有時睇到我嘅片呢，都會好開心嘅，咁我媽呢，日日都喺度 loop 住我啲片嘅。咁其實我之前呢，啱啱嚟咗冇幾耐之後呢，係有一份 full time 返緊嘅。咁如果有睇我之前嗰條片呢，有講過呢，我係之前返過一間酒店啦，咁嗰陣時呢，就係一份 full time 嚟嘅。咁就奈何呢，我返咗大概2-3個月左右呢，咁英國就開始 lock down，咁酒店呢就冇得開門啦，咁於是呢，我就冇得返工啦，所以呢，就變咗依家呢，就係做緊一份 part time，咁但係其實呢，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因為呢份 part time 呢，令到我有多啲嘅 flexibility 啦，去做啲我想做嘅嘢，咁就例如係拍 YouTube，咁所以我依家都幾 enjoy 呢一個模式嘅。咁
咁嚟緊當佢讀完個 master 之後，我哋會有啲咩 plan 呢？暫時呢，就都係一啲未落實嘅 plan 嚟嘅。咁因為佢個 course 就嚟完啦，咁開始咧都有去 apply 唔同地方嘅工。咁依家主要咧就係因為頭先都 mention 過啦，咁佢屋企人咧就喺 Scotland 嗰度，所以咧咁都會考慮咧可以搬翻近啲，咁大家有個照應啦。同埋我哋都有去過 Scotland 嘅，咁俾我嘅感覺咧，我都幾中意嗰度嘅環境。咁 Scotland 咧都有好多好近城市嘅郊區啦，咁就因為我哋都好中意，譬如行山啊、camping 嗰啲咧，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 Scotland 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咁就會覺得喺嗰度生活咧，應該都幾適合我哋。咁就係考慮緊呢一樣嘢。咁但係主要咧都係睇翻我哋兩個嘅工作情況啦。咁就會睇下有冇機會會搬上去嘅。咁我哋以上就係一啲關於我哋點解會嚟英國啊，我哋依家嘅情況大概係點啦。咁就係分享咗俾大家聽啦。咁如果咧大家有啲咩其他嘅問題想問我哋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咁可能我哋之後咧都可以再拍多條片咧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咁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啦。咁如果未 subscribe 嘅朋友咧，就可以撳翻下面 subscribe。咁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呢條片啦。咁同埋都可以提一提翻大家，其實咧訂閱咧係唔使錢㗎，因為我媽咧係咁同我講話，佢啲朋友驚訂閱要俾錢啊，所以咧就一路都冇撳。咁所以唔使錢㗎，快啲訂閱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With you, the future seems so bright. Won't you stay here by my